好嗱，你再重複翻你講下呢個生命嘅現象啊！你正話再講多次啊！好啊，咁純粹係個人嘅睇法啦嚇。係。咁因為喺人生裏邊咧，會有順境，亦都會有逆境嘅。咁唔好期望太大嚇，即係對每一即係好順境逆境咁樣樣。因為每一件事咧，佢都會係轉變嘅。咁所以嚟講嘅話咧，就我覺得就應該以一個樂觀嘅態度去對某一件事，因為每一樣嘢嘅話咧，佢都係嚟咗就走，嚟咗就走，咁變咗嚟講，亦都唔會長久咁樣咧去纏繞住你，即係變咗你喜樂咁樣，咁當然啦，即係開心啊，梗係好啦。咁但係痛苦啊嗰啲時候嚟講嘅話咧，亦都有過去嘅時候，咁就好視乎你自己用你個心態點去睇咯。咁如果你能夠好平淡咁去睇某件事啊咁樣嘅話咧，咁你就可以輕鬆咁去應付，亦都自己咧就過嗰個生活嗰方面咧都可以係好舒服啊咁樣去過嗰個生活啊咁樣會令自己會開心啲咁樣咯嚇。有嗱幾個 point 都值得咧大家分享下嘅。嗱，其中一個 point 你就話咧，用一個平淡啲嘅心境去睇呢個世界每一件事 ，OK，即係唔好咁緊張，係嘛？唔好睇每一件事咁緊張、咁執着、咁覺得佢咁重要，係嘛？咁你正話講得好啊，用一個平淡嘅心境去睇每一件好嘅事又好，唔好嘅事又好，我哋都係用一個平淡嘅心去睇佢，都係一件事嚟嘅啫，係嘛？睇下你用咩態度去睇呢件事嘅啫，係咪？嗱，咁呢個一個 point，我哋希望大家都可以學到下呢啲嘢。第二樣嘢咧，你就話啲嘢嚟就走，嚟就走，嚟就走，係咪啊？即係睇到呢個世界發生嘅嘢咧，佛家用兩個字叫虛幻，假嘢嚟嘅啫，虛妄、虛幻嘅嘢，即係你正話講，每一件事發生就冇咗啦，又第二件事發生又冇咗啦，冇一個實在嘅事情喺度，明唔明啊？所以我哋叫做虛嘅，唔係實在嘅。OK。所以唔好令到自己困擾咗喺冇錯啦。係啦。你要首先睇到佢係虛嘅、虛幻嘅 ，OK， 唔係實在嘅。冇一樣任何全世界任何發生嘅嘢，冇一樣嘢係實在的發生。OK， 只係個相，即係個樣個相狀走出嚟嘅啫，即係嗰件事嘅相，嗰件事嘅表面啊。就走件事出嚟，個表面或者個形象走咗出嚟，但係冇一樣嘢係實在的喺度，不變的喺度，真真正正實實在在不變的存在喺宇宙就冇嘅，冇一件事係咁，包括我哋嘅生命 ，OK， 一路變化緊，我哋嘅生命啊，我哋身體啊，係一路咁變化緊。每一個人嘅身體都係變化緊，健康啊，疾病啊都又嚟又走，係嘛？除咗每一個人，每一個山都喺度變緊，個山有時啲樹高啲，有時啲樹打風打爛咗等等，整個宇宙任何一樣嘢都在變化當中，冇一個實體喺度嘅。OK， 所以你正話講得啱啊！啲嘢嚟就走，嚟就走。我哋要睇到呢個世界係咁樣嘅喎，我哋先至唔會執着。既然啲嘢嚟就走，嚟就走，我哋執乜嘢咧？執佢都走咗嘅。要執着就自己困擾自己。冇錯啦，執着係自己困擾自己，啱晒啦。OK， 所以我要放下、放鬆、睇到啲嘢唔係實在嘅。佢只係嚟就走，嚟就走，
所以任何嘢發生佢都會走嘅。OK， 所以我千祈唔好執着，千祈唔好唔放，每一件事嚟咗你放開佢啦，等佢走啦，第二件事嚟你就放開佢。咁我哋希望每一個朋友都能夠用呢啲咁嘅心態，用一啲正話你講用一個淡化嘅心，用一個淡然嘅心睇呢個世界，係啦，咁即係唔執着佢，係啦，佢嚟就由佢走，佢嚟就安定佢就算數啦，係嘛？嗱，咁呢啲都係一個相當好嘅等大家參考下 ，OK。咁另外有咩其他 point 可以分享冇啊？都係咁上下啦，都係即係最緊要係處事嗰個態度嗰方面咧，就即係唔係話叫做人咧就唔積極，咁凡係嚟講嘅話咧，盡咗自己力去做到最好嘅話咧，咁就自己心安理得啦。冇錯啦。咁亦都唔使要特別話要向某個人要交代，當然責任係好重要嘅。咁但係自己已經係向嗰個方向做咗自己應該做嗰啲嘢嘅話咧，咁就已經係令到自己心安理得咯。冇錯。係啦。咁就另外咧即係喺我嗰個朋友圈親戚圈裏邊咧。呢一兩個禮拜咧，就都發生咗好多事。個意思係咩咧？好多朋友親戚喺最近呢一兩個禮拜都病咗，身體出咗毛病。OK，有啲人要入咗醫院，有啲人就話個腸胃唔知邊度出血，都唔知咩原因。咁佢哋都即係喺醫院度都住緊。醫生會診都未能有一個結論係發生咗咩事。咁呢個唔係淨係一個，即係呢排都好多朋友親戚個身體都發生咗毛病。OK，咁所以你正話講得一句都啱，我哋應該抱住啲樂觀嘅正面嘅心態去睇我哋嘅身體，睇我哋嘅疾病，睇呢個世界，正面啲嘅。positive 正面嘅心，樂觀啲嘅心，就算我哋身體有毛病，我哋都唔好悲觀，都唔好 depress 即係如果你 depress 嘅時間咧，慢慢積下就積咗你一個 depression，depression 就係叫咩？呢個中文叫咩 ？depression 就憂鬱，係啦，抑鬱，係啦。嗱，呢個身體嘅病痛咧，反為即係調理下就 OK 㗎。心靈嘅嘢咧就好緊要。如果你將個心靈，如果你令到個心靈憂鬱，成日個心自動的諗啲唔好嘅嘢，自動去咗啲 negative 嘅嘢，唔係正面嘅嘢。成日諗埋啲差嘅嘢，咁樣咧個人一有抑鬱嘅話咧，咁你個生活你個心靈你個生命就好凄慘嘅，就好成病係啦，真係會嘅。係啦，呢啲咁嘅心靈嘅病係好凄涼嘅。OK，唔同身體嘅病，呢啲真係因為你嗰個健康咧，好大程度咧。係受到你自己嗰個思想開唔開心嗰個影響嘅，因為我都曾經有咁嘅經驗試過啫。好多年前曾經試過有段時間好唔開心好 upset。咁喺嗰段時間裏邊咧，之後咧就都即係個身體都有少少毛病。咁我都認為應該都係因為喺嗰段時間嗰個抑鬱導致到我會個身體出咗毛病。咁所以咧就呢一樣嘢就真係希望睇下大家即係每一樣嘢都係用一個樂觀開心嘅心情去對待自己啦，係啦。冇錯。咁就變咗就健康係最重要嘅，係啦。係嗱，
健康有兩部分，心靈嘅部分。OK，正話你都明白講咗咧，心靈嘅部分對你嘅健康影響好大嘅。OK，所以我哋要保持一個正面、快樂、樂觀、光明嘅心。OK，喂，咁你想快樂，你想樂觀，你想都冇用，個心唔聽你講喎，係嘛？你個心有佢自己嘅做法，自己嘅諗法，所以我哋要做一樣嘢就係咩咧？我哋對自己灌輸啲正面嘅思想，自己向自己灌輸啲正面嘅思想、樂觀嘅思想、快樂嘅思想。久唔久同自己講，我今日好開心嘅。久唔久同自己講，我今日好強壯，好強壯。我今日嘅心靈好 strong。我今日好有信心嘅。我一路嚟都好有信心。我一路嚟都能夠自己控制到自己。我一路嚟都繼續咁快樂，保持快樂，保持開心，保持樂觀。保持正面嘅心態 ，OK， 要自己同自己講下先啦。要自己氹自己。係啦。我今日如果有幾多件開心事啊，咁我可以去諗下，咩令自己樂觀。係啦，有任何開心嘅事，諗多幾次 ，OK，咁你慢慢你就由一個悲哀嘅心，由一個負面嘅心。由一個 depress 嘅心，慢慢改變做一個正面嘅心、快樂嘅心、安詳嘅心。咁就好啦。希望個個都能夠做到。咁要自己最緊要自己同自己講喎，自己灌輸啲正面嘅睇法、正面嘅思維俾自己先得喎。自己同自己講下嘢冇問題。呢個好重要㗎，係啊，要自己嗰個正面嘅想法係好重要。即係總之嚟講嘅話，見到有負面嗰啲嘢嘅話咧，就係向另外一個方向睇。咁就會令到自己可以即係解鬱解愁啊。咁希望他能夠即係做到呢樣嘢啦。自己同自己講一啲正面嘅思想，自己同自己講一啲開心嘅思想，自己同自己諗翻今日最快樂嘅時間。咁希望每一日都係一個快樂嘅狀態度過。咁開心的過一日，開心的過第二日。日日都開心的度過，咁樣呢個生命就即係冇得頂。好唔好啊？嗱，我哋識。